我而家咧帶大家等阿董 Kathy OK 咗先，咁我就帶大家一齊去行咯喎。Hello， 好，咁咧呢度而家咧大家會見到啦。Hello， 大家好。咁咧見到我哋咧，又知道我哋今日係依菲直播間啦。我係依萍，我係 Kathy。嗱，咁我上次都有講過啦，我哋做完上次介紹咧，我哋嘅遠紅外百貨啦，咁我都話，如果我哋問卷咧，有邊啲粉絲咧投票得多咧，我哋就會嚟到探店。咁我哋咧非常之開心喎，今日咧我哋嚟到我哋嘅淘大分店，咁因為咧票數最多，咁所以我哋今日就決定嚟到咧探一探店，介紹下我哋入邊嘅店啦，有啲乜特色嘢咧俾大家睇嘅喎。咁我哋咧講之前咧，不如我先帶大家咧圍繞個淘大店附近去睇下啦，內同外啦，有啲咩特別事，咁等各位粉絲可能喺其他地區嘅粉絲都知道，原來我哋淘大店有啲咩特色嘢先。好，我哋而家一齊咯，事不宜遲，即刻過嚟睇下啦。你係咪會幫我去揸機帶大家睇？冇錯，係啦，咁咧我就會負責咧跟鏡頭上面嘅拍攝啦，同埋咧會做一個聲音導航嘅，咁跟住嚟嘅時間就交俾依萍啦。好啊，好啊。Thank you。嗱，咁我而家咧帶大家等阿董 Kathy OK 咗先，咁我就帶大家一齊去行咯喎。Hello， 好，咁咧呢度而家咧大家會見到啦，我哋呢度門店啦，咁淘大店咧佢主要咧有2個入口，非常之方便。喺呢度你會見到啦，正門呢度入口啦，仲有喺側邊平時商場咧另一個店嘅門口咧，大家都會見到。而咧行入商場其實非常之矚目啊，因為點解咧？正企喺中間呢個商場咧，就見到我哋呢個特大嘅咩啊？特大嘅電子屏幕咧，就係有我哋嘅依菲產品廣告。咁因為我哋方便啲粉絲，平時我哋一嚟到店嘅時候，咦，今期有啲咩活動做緊啊？有啲咩優惠着數？你咧企喺我而家呢一個位置咧，就可以好容易見到我哋呢一個電子屏幕嘅廣告啦。咁我哋咧去望一望我哋嘅正門口有啲咩先，大家跟我一齊過嚟咯喎。喺我身後呢個位置咧，上次我都有同大家講過啦，我哋依菲咧係非常之多元化啦，又中意咧有一啲新創意嘅喎。咁早前都有提過，我哋除咗有我哋嘅食得嘅遠紅外啦，仲有我哋手進嘅我哋嘅寵物板塊。咁今集咧，我都會同大家講咧，就係之前有提過㗎啦，我哋遠紅外百貨啦。咁你會見到我哋嘅門店咧，有少少同之前唔同嘅係，我哋咧將一啲好觸目嘅貨架咧擺咗喺度。咁大家可以見到旁邊呢度都有啦，左手邊又有，右手邊又有。咁其實目的係乜嘢咧？目的就希望原來客人咧一嚟到店可以立即揀到佢哋日常生活佢哋中意嘅心選產品，非常之容易喺貨品度咧一眼望晒。仲有啲價格咧係非常之吸引嘅，咁我哋其實都係為咗方便每個人到店都可以揀到自己心頭好嘅喎。咁另外仲有一樣咧，麻煩可能想聽一聽過呢邊咧，我哋亦都係非常之有心思嘅，因為點解咧？店員同事之前咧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大家都知道如果依菲啦係粉絲一定知道，其實我哋不嬲咧都有贊助開我哋嘅中年好聲音啦。咁所以我哋早前咧中年好聲音個 MV 咧，亦都特登拎咗我哋嘅產品咧，光能面罩咧喺入邊咧做佢哋個 MV 廣告，大家可以望下。嗱，如果有睇過呢個 MV 廣告啊，麻煩大家咧俾個 like 同埋咧留言俾個心心話俾我哋聽，你都有望過呢 MV。咁咧 MV 入邊咧，大家非常之見到㗎啦。除咗咧有我哋個光脈通之外，其實都會見到我哋有呢一個光能面罩喺個 MV 入邊咧。好多唔同嘅歌手們都有戴㗎，可以 zoom 近望大家睇下俾唔俾大家睇到先。係啦，嗱呢個啦，見唔見到大家咧係舞台嗰陣都會戴緊呢個面罩。咁呢個面罩咧亦都係咧 TVB 佢哋咧特別自己咧悉心去設計嘅，加上啲鑽石，咁係非常之靚，配合呢個 MV 咧係非常之好嘅。咁好啦，除咗我哋呢一度之外咧，大家都會見到我哋有其他唔同嘅擺設啦。咁我啱啱講咗啦，因為我哋遠紅外百貨啦，所以我哋轉咗好多貨架俾大家去做唔同嘅選擇。咁不如我哋都望下店入邊，睇下有冇啲咩唔同咗先。大家跟我一齊入嚟睇下咯喎。嗱，大家咧喺呢度咧都會見到就係咧我哋其實除咗我哋有把我哋百貨嘅貨架之外咧，其實我哋都會一如以往咧 keep 住有我哋嘅服務嘅空間，俾啲客人咧可以去做粉絲啊，做一啲理療嘅服務。咁你可以見到而家下晝呢個時間咧，已經非常多嘅粉絲咧已經坐咗喺我哋呢個位置嗰度咧，做緊一啲理療嘅服務啦。咁我哋先望下過嚟呢邊睇下有啲咩唔同先。咁咧其實我哋咧
鋪頭裏邊咧，仍然都會有我哋一如以往啦。如果有時有啲客人啦，新客嚟到，可能佢唔係好熟悉依菲嘅，或者佢根本唔係好知咩係遠紅外啊咁樣嘅話咧，佢都可以嚟到我哋呢度做到一個微循環嘅測試嘅。咁呢個免費服務咧，其實我哋仍然都有提供俾一啲客人嘅。仍然都有提供俾一啲客人嘅，咁所以咧佢其實用呢個咧嘅微循環測試咧，可以了解到佢嘅身體嘅血液流動嘅情況嘅。咁另外我哋再望一望呢邊啊，就係我哋呢啲有啲休閒區啦。咁譬如可能有時有啲粉絲啦，佢哋想知道我哋一啲產品點樣用啊，或者佢個有咩好啊，咁佢都可以咧透過咧坐喺呢一度咧，其實佢都可以享用到一啲服務啊，或者可以咧喺一啲休閒區嗰度聽下我哋嘅店員同事解釋。咁亦都啦，而家見到有好多粉絲咧都喺度做緊一啲光脈通嘅服務。呢個真係都非常之受歡迎，其實仍然有 keep 住呢個 area 咧，可以俾大家咧去一齊原來你日常平時每一日過嚟可以做下一啲3分鐘嘅理療，坐喺個光脈通度。咁主要咧都係可以俾你身體咧開通嘅一啲穴位，令到你啲遠行外嘅能量咧能夠吸收喺個體內度咧，發揮到呢個血液循環嘅作用嘅。咁所以咧，其實喺鋪頭呢度，我哋門面除咗有我哋嘅貨架之外啦，其實我哋仍然咧有一啲服務嘅 area 理療嘅位置咧，可以俾到一啲人咧，俾你做一啲服務啊，仍然都有 keep 咗一個好舒服、好舒適嘅空間嘅。咁另外啦，仲有除咗出邊咧嘅光脈通之外咧，其實我哋呢一邊咧，我哋平時咧都有一啲客人咧會喺度有一啲 private area 啦，有少少舒服嘅空間俾佢哋做一啲光脈通啊，甚至有一啲私人嘅房間咧係可以做到呢個光能儀嘅。咁通通咧有啲可以幫佢治療一下舒痛啦、身體嘅痛症，同埋咧亦都可以幫佢光脈通啊嘛，同埋光能箭咧就可以幫佢養背啊，做翻個背部嘅調理，令到你全身嘅經絡啊都舒服，可以暢通咗嘅。咁所以啦，啱啱我帶大家可以大家掃一掃個鏡頭睇一睇。嗱，我哋除咗呢邊有啲服務區啦，係啦，呢度服務區好多粉絲啊，今日都可能知道我嚟直播，所以特登嚟支持我哋。跟住又會見到咧，我哋有啲貨架嘅喎。咁我剛才咧又提到啦，嗱，大家會頭先咧都見到鏡頭，而家望呢度啦，見到我哋有一啲百貨嘅貨架。咁其實可能大家咧都會好驚訝，或者我上次冇睇直播咧嘅粉絲都會喺度問咯喎，咦？呢啲咧唔係依菲牌子嘅喎，咁點解我哋會擺啲其他百貨嘅牌子喺度賣呢？咁究竟原來呢啲牌子擺咗入嚟依菲，有依菲嘅能量，有乜好或者點樣可以幫到我哋呢？我哋嘅技術究竟點樣可以入落去唔同嘅產品入邊呢？不如我哋咧邀請咧淘大嘅店長 Cherry 咧同我哋一齊嚟傾下偈，好唔好啊？我睇下 Cherry 係咪忙緊先。Hello Cherry， 好，我而家邀請阿 Cherry 出嚟先。Hello，你好。我哋咧今日我哋開直播啦，咁我哋咧不如同粉絲一齊咧去講解下我哋嘅百貨啦，同埋同佢哋解釋下，可能有啲粉絲都仲未知道，究竟你個遠紅外百貨其實對我哋身體有啲咩好咧？不如我哋一齊咧傾下偈，解釋下俾佢聽啦，好唔好啊？好，我哋嚟到呢一邊，好，我哋傾下偈先。好，我又俾個咪你。好，咁我咧又拎一拎我自己個咪咯喎。好啦，嗱，咁我講到啦，啱啱有提過啦，其實咧我哋生活百貨啦有得賣啦，咁究竟我哋點解我哋嘅依菲技術能夠擺落喺生活百貨入邊當中嘅咧 ？Cherry 可唔可以咧？好似你平時客人都多問呢個問題嘅，係咪啊？係啊。尤其是如果成日有嚟嘅粉絲都會，係咪初初都覺得好奇怪啊？係啊，佢哋覺得點解我飲得落肚、食得落肚嘅嘢都有遠紅外線嘅咁樣？係啦，佢哋都會問呢啲問題嘅。咁其實我哋依菲嘅專利技術遠紅外線咧，除咗可以喺我哋依菲產品上面有之外咧，我哋都能夠係導入咗喺我哋生活百貨上面嘅喎，係啦，咁咧可以好方便咁俾我哋嘅客人咧喺生活上面都能夠接觸到遠紅外線，去幫助佢哋改善個血液微循環嘅。冇錯啦，嗱，正正就好似 Cherry 咧，剛才提到啦，其實我哋依菲咧嘅專利效能長導入技術咧，正正就係其實我哋可以賦能萬物嘅，亦都我哋係唔需要依賴咧任何礦物質咧，係直接能夠喺嗰件物體裏邊啦生成到咧我哋呢個遠紅外能量。嗱，我而家咧方便咧 show 俾大家可以見到，見唔見到啊？我哋呢個導入效能長導入技術有乜好咧？就係剛才我講嘅，佢唔需要依賴傳統嘅礦物質啦，就可以生成遠紅外啦。另外佢有一個咧自發研發嘅
電磁場嘅。咁咧，啱啱 Cherry 都有講過啦，其實我哋係幾乎咧任何物質啊都能夠可以做到有遠紅外能量。even 甚至係我哋而家門店同事日日飲緊嘅水啊，係咪啊？係啊，係啊，連水都可以㗎，真係好勁啊！真係可以賦能萬物，而且兼且我哋呢個技術咧已經得到5個國家專利同埋地區認證，所以就算我哋係可以賦能萬物，但係我哋絕對用落肚啦，用無論外同埋內咧都係非常之安全。兼且我哋都講過啦，我哋呢個技術咧能夠穩定發放嘅，咁佢嘅技術咧係能夠長久能夠發揮功效，唔會因為我哋去洗滌平時啲嘢啦，而去令到佢嗰個技術啊能量冇咗，所以係非常之好嘅。咁咧，既然我哋個技術咁犀利啦，又可以賦能萬物啦，喺唔同嘅物件，可能你而家都會問啦，咦咁對我哋人體有咩好咧？我又要介紹俾大家聽。噔噔噔噔，喺 Cherry 啊，我哋咧呢個技術咧，如果啲產品咧有咗我哋嘅依菲能量咧，其實對身體有啲咩好啊？嗱如果我哋係食落肚嘅話咧，咁佢就會幫助我哋更加容易、更快咁去吸收嘅，係啦。咁有陣時可能有啲粉絲佢腸胃冇咁好喎，咁佢食咗啲嘢之後，佢都未必會吸收得到嘅。咁例如我哋嘅益生菌啦，佢可以幫你改善腸道，又可以更快、更容易嘅吸收，係啦。因為我知咧，啱啱講得好好啊 Cherry， 因為咧原來我哋食得落肚嘅保健品咧，如果加入咗我哋依菲能量咧，佢唔單止幫你喺內裏邊可以調節到佢嘅功效啦，兼且可以帶動埋你體內嘅微循環，佢可以激活到你身體咧自我修復嘅功能㗎喎。而且仲有一樣好緊要嘅功能咧，就係可以幫你促進呢個新陳嘅代謝，咁令你日常個身體啊都會舒服啲啊，啲細胞活力又會勁啲，仲可以抗炎添喎，係咪啊？係啊，係啊。如果我哋去翻遠紅外百貨嗰邊啦，我哋有啲染髮劑啦，咁好多粉絲都會分享喎。以前佢用嘅染髮劑，可能嗰個氣味會比較刺鼻啦，會比較激啦，大陣味啲。係啦，大陣味啲。咁加入咗遠紅外線咧，嗰個味咧可以減輕嘅。同埋咧，大家都知染髮劑可能有少少嘅嗰啲唔好嘅。嗰啲成分啊，係啦，阿摩尼亞係啦嗰啲，咁加入咗我哋遠紅外線咧，佢可以容易更快咁樣帶走呢啲有少少害嘅物質啦，叫做。係啊，因為大家咧，我唔知大家直播咧上一次咧記唔記得我講過啦？我都記得咧，你除咗頭先剛才個粉絲分享好好啦，染髮劑仲有一個好處就係，因為咧佢啲染料其實已經有我哋依菲能量，咁我哋咧當染髮嘅時候，我哋搽落啲頭髮度啦，其實啲能量都會 keep 住喺你頭髮度，因為佢 keep 個顏色有㗎嘛，你個能量都 keep 住。佢好似平時行街咧，日常佢可能會好容易頭痛啊、頭重啊，但係用咗我哋呢個染髮劑之後咧，佢覺得咦行路個人咧好似輕咗啊，冇咁易頭痛，應該都係啲粉絲覺得最快可能帶俾佢嘅幫助。係冇錯。另外咧，啱啱我都有講啦，加入咗我哋有依菲嘅能量啦，無論就算係百貨啦，或者我哋自身嘅產品咧，其實都能夠做到一啲舒痛啊、舒眠啊，同埋你身體嘅修復。因為你血液循環好咗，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你嘅血氣都好咗。咁你血氣好咗嘅時候咧，你身體嗰啲修復能力啊、新陳代謝好咗咧，亦都能夠幫到你成個人啊健康都提升，非常之厲害啊，係咪啊？真係好犀利！嗱，所以大家記住咯喎，如果日後咧你都會你呢一刻可能都會覺得，咦點解我哋依菲嘅產品會加入咗咁多百貨咧？就係因為正正我哋加入咗我哋嘅依菲能量啦，所以咧可能大家會喺我哋個買嘅時候用完覺得某幾個牌子同我出邊喺坊間一啲大型嘅鋪頭買啊有啲效果唔同，就要記住，因為我哋係加入咗我哋公司嘅依菲技術啦，佢有我哋嘅依菲能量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可能咧去到呢度啲粉絲都會問：咦，係咪真㗎？我未用，但我又心思想買喎。想睇下係咪有呢個效果？不如我哋就試下而家用一啲百貨嘅產品去做一個微循環測試，好唔好啊？好啊！好，咁 Cherry，我哋而家麻煩就 Cherry 幫我做啦，做一個微循環測試。咁我哋帶大家去到呢一邊睇一睇先。好，嗱，咁我而家咧就坐喺呢一度啦，咁啊做一個微循環測試。咁咧嗱，呢個
我會做一個咩嘅測試咧？咁我會喺咧做之前，我就會做一個微循環測試俾大家睇一睇咧，我個血液嗰個情況個流動啦。嗱，我今日咧專登俾大家望一望先，我係冇帶任何依菲產品嘅，因為我知道今日要做測試嘅時候咧，我特登今朝早咧喺辦公室嗰度咧係唔用依菲產品嘅，因為我想等用完之後睇下我嘅血液流動啊個情況，可以俾大家見到更明顯嘅分別。因為要話俾大家聽咧，鏡頭咧大家唔知啊，我哋每個同事咧每一日咧喺公司個能量係超級強嘅，係啊，所以我今日特登都要撇開話，我唔用神巴，唔用活絡儀，今日咧就正正我要知道要做呢個測試。咁我先睇睇咧，而家我未用，今日冇用到嘅公司嘅產品嘅情況下咧，我而家嘅情況係點樣樣？好，我哋而家即刻可以睇睇啦。好，希望我都健康啊，唔想俾大家見到我嘅身體。可能個微循環應該都 OK 嘅，我估。好，睇下大家睇唔睇到啊？咁如果有做過呢部機咧嘅粉絲都知㗎啦，咁我哋先會喺個手指度咧滴一滴啲油啦，咁然後係啦，同時就會幫我校一校翻。我都好耐冇做過啦，好耐冇做過啦。係啊，好耐冇做過啦。咁就啱啦，趁而家係咪啊？睇睇啦，係啦。我哋睇唔睇到咧？而家裏邊啦喺度流動緊。我幫你拎個咪俾你先，好，你等等啊！你講緊嘢嘅時候，我幫你拎。係啦，方便你。好，你可以。咁我哋而家咧可以望一望啦，呢個血液微循環咧就喺度流動緊，係啦。大家睇唔睇到啊？呢度有啲喐下咁樣嘅，係啦。但係都好似好淺色啊，係咪啊？係啊。咁嗱如果我哋用咗啲產品之後咧，你又睇下有啲乜嘢唔同咗咯喎。同埋我見到嗱，我而家望我呢個情況，我見到有啲斷斷續續咯，都唔係好流通嘅，即係大家可以見到上邊佢突然間會有一啲血液啦，但係下面突然間就斷咗冇咗。係啦。係咪啊？都淺色啊，同埋。淺色啦，係啦。嗱，譬如好似呢度咁啦，我哋見到咧，其實佢喺度流動緊嘅喎，但係佢個顏色咧就比較淺啦，唔係好明顯嘅喎。係啦，咁我哋依菲嘅產品就可以幫佢帶動翻嗰個氣血啦，令到佢由淺慢慢呈現翻一個比較鮮紅色嘅顏色出嚟嘅。好啊，嗱，咁啊記得啱啱我同大家講過啦，我哋今日係會做一個測試啦，咁我先俾大家睇一睇咧，我拎咗啲咩產品過嚟，大家做測試先。嗱，大家可以望到啦。之前咧，如果上一集咧有睇到直播咧，都會見到我哋有介紹到呢一個嘅面霜嘅。咁我今日咧就特登上個禮拜我哋講完啦，我今日特登咧就拎咗佢嚟做測試。咁可能麻煩 Cherry 到時咧幫我喺個手上面搽一搽，咁我哋睇一睇有冇啲咩分別喎。好啊。好，咁我要定一定隻手先啦。係啊，而家咪就好震啦，我自己定一定隻手先。係啦，我揾翻呢個位先，係啦。咁我哋就睇住呢個流速咯喎，係啦。咁依家咧，我就會將，或者我哋睇呢度啊，係啦。我哋就將我哋頭先嗰個遠紅外百貨搽一搽喺阿於婷隻手上面喎。OK。好，咁我哋再睇下嗰個流速嗰個情況啦。哇！我想見到咧，好誇張啊！可以 zoom 近啲俾大家睇下先。哇！快得好緊要啊！你睇下。係啦，明顯嘅流速已經唔同咗啦。係啊，尤其是咧中間嗰度幫我指一指，好快喎呢個。係啊。好誇張，我真係見到。係啊，呢條啊。係啦，我哋見到。好快啊！水喉咁樣喎，而家係啦，好似開水喉一樣嘅速度啊！依家嗱，你見到其實全部其他都帶動到佢已經個流速同頭先未用之前嘅分別喎。大家見唔見到咧？見到啊！你尤其是咧，大家可以望一望咧，我定一定俾大家睇先，等大家再睇一睇到啲鏡頭。係。哇！你睇下呢邊呢條，呢條，大家呢條好誇張，係咪好紅啊？嗱，好誇張，好紅，同埋流得好快啊！跟住咧側邊你會慢慢見到咧，喺呢一啲啲血液，你睇下流動得幾快。
因為我唔記得大家咧聽唔聽到，記唔記得我頭先所講啦？其實我未做呢個測試之前咧，我啲可能血管咧啲流速咧可能又斷斷續續啦，冇咁長啦，跟住之後咧又唔係咁深色啦，可能少啲，但係而家咧見到大家好似呢啲係咪叫柱形狀啊？即係流水式咁樣。係啦，呢個又叫流水式嘅形態啦。咁我哋如果用咗我哋嘅產品去幫你改善嗰個微血管情況嘅時候咧，佢就可能會變咗好似一個發夾嘅形態噶咯喎，係啦，發夾到 U 型咁樣噶啦。我哋睇翻頭先呢個位啊，呢度。哇！而家個流速仲保持得咁好喎。係啊，不如嗱，大家都會見到啦。我而家呢個咧柱狀咧係流速得非常之好啦。不如我哋又交俾阿董講下，如果我哋嘅能量啊能夠喺人體度，其實係咪都有遠紅外㗎？冇錯啊！咁咧其實咧，我呢度咧幫大家咧補充翻少少嘅我哋人體到底有冇呢個遠紅外嘅咧？其實咧，我哋嘅人體咧本身就係一個天然嘅遠紅外裝置啊！喺正常嘅體温之下咧，人體咧會自然釋出遠紅外線啦。呢個咧亦都係我哋咧將其他產品咧加入遠紅外嘅關鍵啊！如果你試想像下啱啱我哋展示嘅面霜啦，我哋加入咗遠紅外咧，佢就會產生一個同頻共振嘅效應啊，可以加速呢個肌膚嘅吸收啦，同埋啲細胞新陳代謝嘅能力。咁咧唔單止係面霜啦，其實咧應用喺所有嘅面部產品都係一樣㗎。咁咧所有嘅面部產品咧加入咗遠紅外都會促進血液循環啦，有防敏啦、抗敏嘅功能啦，刺激呢個膠原蛋白嘅增生。咁咧可以令到微血管擴張，令到咧啲血液咧流動嘅速度提升。大家啱啱咧都見到啊，我哋依萍咧做咗一個血液循環嘅測試，哇！啲血液即刻嘭嘭聲嘅流動得好好啊！就係因為遠紅外咧就會改善呢個血氧嘅供應啦。咁啊，依萍翻去咧記得用下呢個面霜喎，可以提升呢個肌膚嘅透亮度同埋彈性㗎。唔該晒阿董幫我哋解釋啊！嗱，啱啱咧我哋又做完呢個微循環嘅機啦，咁咧 Cherry 好，我哋咧唔該晒你幫我做呢個，我抹一抹隻手指先，好多謝晒你今日咧幫我哋去介紹一下我哋嘅遠紅外百貨啦，究竟有啲咩唔同或者對有啲咩身體唔好？我仲知道咧今日咧好好啊，因為咧一知道我哋嚟探店咧，啲粉絲咧都一呼百應，即刻嚟到咧去支持我哋咧，同我哋傾下偈分享喎。Cherry 可唔可以麻煩你咧幫我邀請佢哋埋嚟我哋呢度，我哋一齊去傾下偈好唔好啊？好啊，冇問題。好，我俾少少時間你去 set 下先，我哋去嗰邊等一等先。好，我哋俾少少時間，因為咧大家都望到我哋今日粉絲眾多啊，我哋咧俾少少時間去 set 位先，大家可以睇下。嗱，今日咧有好多粉絲都嚟到場支持我哋。大家可以咧望下我哋啲貨架啦，有啲咩買啦。因為咧，如果你我哋揀得咧，其實我想同大家講咧，都係一啲好出名嘅牌子，好大路，大家都會見到嘅。就可能女仔好中意用嘅落妝啦、洗面啊，甚至我諗咧，無論係咩年紀嘅女士啊，一定要染頭髮啦。後生啊，甚至我媽媽都會去染頭髮，所以咧一定咧會係有嘅。另外，頭先咧 Cherry 都有重點去介紹，就係咧我哋嘅食得嘅遠紅外嘅產品啊。嗱，你會見到我哋有牛蒡粉啊、複合維他命啊、靈芝啊、魚油啊、護目素。我想講大家咧，如果食完之後咧，真係要記一記低咧，就係同我哋店員可以分享翻多啲你喺平時坊間你用嘅食嘅益生菌啦，同你平時有出面原來你都有食開牛蒡嘅，或者你有食開魚油嘅，去感受一下到底我哋依菲能量喺你食完我哋呢啲保健品之後，同你坊間你有過往食開嘅有啲咩唔同呢？我都相信大家咧係一定真係 feel 到喺你體內咧嗰個功能啊、新陳代謝啊，無論血液循環嗰啲一定好咗，甚至可能咧你可能起身你都會覺得自己個人係精神咗啊，冇咁容易疲倦啊，可能攰啊嗰種感覺嘅。咁我又睇睇啦，好似呢啲粉絲咧都準備得七七八八咯喎，我哋一齊去嚟到同佢哋傾下偈先。Hello，
Hello，多謝你哋嚟到咧依菲直播間啊！咁咧，我身邊呢呢3位嘅粉絲咧，就係我哋非常之超級嘅忠粉啊！因為咧，我想講嗱，我認證嘅，我依萍咧差唔多出親咩活動咧，都一定會見到佢哋咧嚟支持我哋。我都要咧多謝代表公司咧，係多謝你哋咁支持我哋啦，同埋今日咧特登去出席我哋嘅呢依菲直播間咧，同我傾下偈喎。咁我不如坐喺度咧，都同大家一齊傾下偈。不如你哋逐個介紹下你哋自己叫咩名，我哋一齊傾下偈啊，好唔好啊？我叫豬豬，哦，豬豬好親切啊，豬豬。玲玲。我全部都係疊字嘅喎。 Hello，我係 Annie。Annie，好啦，咁我就不如問下大家，係好嗱，我有呢個咪咁陣間會遞俾大家講嘅。我又問下大家，咦，你有冇？因為平時你哋都應該有成日嚟我哋依菲門店，係咪啊？係。應該一個星期會嚟幾多日啊6日啊，哇，6日添啊！喺屋企啊，你咧你一個星期嚟嘅啊，大玲玲。一得閒就嚟啦。一得閒就嚟，你會基本上都係6至7日。 6至7日，哇，好捧場啊！嗱，呢個咧絕對唔係造假，因為門店嘅同事咧係絕對可以做證嘅。咦，咁我又想問下你哋啦，有冇咧嚟到我哋門店咧？有冇發覺我哋依菲有啲咩唔同咗啊？啲產品多咗，好多產品嚇。啊，多咗好多產品。係啊，好多日常嘅用品咯。係啊，你嘅鋪頭闊落煥然一新。鋪頭哇，非常之好，答得好。嗱，啱啱咧就正佢哋都有留意到啦。因為如果你咧係基本上成日嚟我哋嘅粉絲咧，都有留意到，咦，我哋門店嘅門面唔同咗啦，多咗一啲剛才阿玲玲所講嘅生活百貨啦。阿豬豬都有提及到嘅，就多咗好多百貨。咁你哋中唔中意呢啲百貨啊？中意。中意，有冇買翻去試用啊？有。哦，有冇話分享下你哋買咗咩百貨用啊？分享買百貨染髮膏啊，染髮膏啊，維他命啊。哦。食眼嘅藍莓素啊。哦，即係我哋嘅保健產品。係啊，係啊，好好啊！你咧，你有冇買咩？我都係啊，咪有洗沖涼嗰啲啦。哦，沖涼嗰啲就係保健產品啦。保健產品啊，你咧？都係大致上洗頭水啊、沖涼啊、保健品嗰啲。哦，即係其實咧，而家咧，你哋買我哋嘅產品咧，已經幾乎上係你日常生活嘅所有，由頭到腳都係用緊我哋依菲咯，係嘛？即係日日都接觸到能量啊，非常之好。咁我又想咧，都想同你哋傾下偈啦。有冇話咦？因為我哋頭先都有提及過啦，依菲嘅產品好多啦，無論你食落肚啦，甚至係我哋嘅沖涼啊、洗頭水啊，或者可能一啲電子產品啦，其實都有。有冇話咧？你自己對我哋啲產品覺得邊個你係成日用有啲咩感受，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啊？點樣幫到你咁樣呢？好，阿玲玲分享一先啦，好唔好啊？我企喺你隔離，我喺企你後邊。一齊，我企喺呢度，係啦，好，我哋一齊分享下先。保健產品啊，多數保健產品同埋日常用啊，即係譬如沖涼啊嗰啲咁樣嘅嘢咯嚇，即係有時揀下啲面霜啊咁樣咯。哦，咁你有冇話咧？有譬如喺我哋未有遠紅外百貨嘅時候咧，你係初咧接觸我哋依菲嘅時候，你用咩產品多㗎？用啲電子啦，即係譬如噴槍嗰個啊。坐輕鬆啊！係啦，即係總啲電子嗰啲咯。電子你都有用好多即係日日喺屋企用噶咯喎，都有。好忙啊！叉電翻屋企係啊，叉電啊！即係叉完 A 又叉 B 咁樣部機好勁啊！即係由面到用噶咯喎。係啊，翻去好唔得閒啊，係啊。咁你有冇話咧用完之後咧，你覺得有冇啲唔同啊？你嘅身體，即係譬如可能你未接觸依菲啦，同你接觸咗依菲之後，你有冇覺得有啲咩唔同啊？對啲運行即係個經絡啊運行得好啲咯。嗱，譬如我朝頭早起身啦，比較係隻腳啊或者條腰冇咁咩啦，咁我咪攬個腳膝同埋個腰輕鬆咯。哦，即係幫助佢啲血液快啲循環咯，係。哦，即係你本身都係一啲可能起身嘅時候，你隻腳冇乜力啦，係啊，腰會容易成日攰啦，咁你用完啲產品之後就覺得有力咗。覺得佢好似舒緩咗你啊，因為有時條腰都會痛嘅都。哦，係啊，尤其是女士容易腰痛。咁咪攬個腰輕鬆咁樣咯。哦，非常之好喎！咁你都記住日日 keep 住用喎。OK。好多謝玲玲分享。好，我又問下啦，咦，咁好啦，你有冇平時話喺你未接觸依菲啦，同接觸咗依菲之後，你之前係用咩產品多啊？活絡儀啦。哦，活絡儀。有時可能我自己瞓覺咧，個姿勢唔係幾好㗎，咁好多時就瞓醒咗就貼啲活絡儀響痛嘅位置，咁大概半個鐘至1個鐘頭咧，做完之後咧佢就比較冇咁痛啦。
同埋有時膝頭哥嗰個有時一瞓醒痛咧，我就箍住佢，起碼都箍佢大概2拍到，咁佢又會舒緩啲。哦，即跟住係所以你活絡儀你就主要係用喺你嘅膊頭啦，同埋膝頭哥。膝頭哥手依啲位咯，哦即係比較容易覺得冤痛啊為止咯。哦，咁如果聽你咁樣講，你一用應該唔止用一個噶咯喎。我通常係 balance 係兩邊嘅，我唔會話單一邊嘅，係啦，我會兩邊一齊做啦，因為我覺得循環嘅嘢係全身去循環噶嘛，就唔會話單方面噶嘛。咁有時朝早我最近就買咗嗰個助輕鬆，因為我本身腰椎做咗手術噶嘛，咁我就間中我就自己坐2拍，半個鐘頭1拍，起身飲啖水，然之後再坐，咁啊做完之後感覺到嗰個人個微循環會舒服啲，同埋嗰啲腰冇咁冤咯。我都好中意用㗎呢個，真係舒服，尤其是我好中意喺屋企睇電視嘅時候用咯。一路坐住一路用咯。係啊，一路坐住一路睇電視，跟住你喺北京唔覺就用咗好耐㗎啦，就會。同埋嗰支筆咧，我就中意照喉嚨咯，因為我喉嚨就比較容易氣管唔舒服啊，成日好似痰唔上頸咁嘅。咁我照完之後咧，我就感覺到個喉嚨會舒服啲，同埋嗰啲痰咧會容易啲出咯。哇！咁你都好識養生喎，而家養生小達人係咪啊？咁你記住都日日用喎。好，多謝，好，非常之好啊！大家分享，原來大家咧嘅用嘅產品咧都非常之廣泛。係，又到同你傾埋偈啦。你咧有冇話未接觸我？接觸我哋依菲之前咧，你覺得用完我啲產品咧有啲咩身體有啲咩改善啊？或者你用咩比較多啊？有改善，即係坐咗之後咧，即係嗰個能量凳咧。咦，又好咗好多，就冇咁攰啊！光脈通呢個，光脈通，咁啊用個活絡儀咧，成日都晚晚瞓覺嗰陣時咧有用咧，都覺得都冇咁攰，好幫助好多嚇。即係所以你都晚晚係用住活絡儀瞓覺。係啊嚇。非常之好喎。用嗰支電子筆有時周到隻眼啊，照下神筆又係啦，照下。唔好成日流眼水啊！有冇改善啊？改善到。有。即係你隻眼本身都易流眼水嘅。係啊，易流眼水。明白。好啊，咁多謝晒你哋今日嘅分享啊！咁我都喺度祝我哋各位粉絲啦，希望大家都用完我哋依菲產品之後，身體都會越嚟越健康啦，同埋好開心啦！我見你哋3個都好開心啊，成日都係。多謝晒。咁我去一去嗰邊繼續先。多謝晒，你哋休息下先啊！非常之好啊！我哋今日咧好多謝咧粉絲咧出席咧同我哋做呢個分享啦。咁啦，亦都係我哋講到呢度啦。嗱，我哋咧依菲咧做得直播啦。咁當然啦，我每一次咧都會有優惠俾大家噶嘛，係咪？咁我哋今日咧亦都有一個咧直播優惠咧要同大家講嘅，拎一拎先。就我噔，冇錯啦。嗱，我唔知咧大家上次直播啦。有冇咧去門店咧 cap 我張圖咧去攞我哋呢個產品？我手唔夠拎，我擺喺度比評大家睇睇先。好，我擺喺張凳度，不如好 Kathy 幫我拎啊，唔該晒。咁我拎2支，佢拎2支。係啦，嗱呢度大家見唔見到？好啦，嗱我又提多次咧，我哋呢一個優惠係啲乜嘢先？只要咧一陣間咧我數1、2、3啦 ，cap 低我哋咧呢啲圖同埋我個樣直播。咁咧如果你喺我哋門店度咧，只要你有任何消費同埋出示翻咧我哋直播呢一個截圖，咁你咧就可以得到咧以下嘅產品咧其中一件噶咯，非常之好啊！嗱，大家望咯，我哋有我哋嘅洗髮露啦、身體乳啦、酸紅膏同埋牙膏，其實當頭先粉絲都有分享過啦，佢哋真係日常生活咧內外咧全部都用晒依菲產品咧，真係對個身體好好噶喎。咁我哋而家數1、2、3，大家 cap 低一 cap 呢個圖先，我數1、2、3啊，1、2、3，係啦 cap 低咗未？咁記住咯，只要咧有任何消費，由聽日開始逢星期3去到星期日。買任何消費啦，出示我而家呢張嘅 cap 圖就可以得到以下呢4支產品嘅其中一支啦。咁大家記住啦，記住去啦，知唔知道啊？好，收翻埋先。咁另外咧，嗱，去到個節目啦，今日呢度咧去到差唔多啦，我咧 zoom 一 zoom 後，大家可以睇一睇，係啦。嗱，我今日咧帶大家嚟到探店啦，咁除咗咧有介紹我哋嘅遠紅外百貨啦，咁亦都非常之開心啦，同我哋粉絲咧做咗一啲分享，咁佢哋都分享咗原來有少少日常生活嘅小知識，用完我哋嘅依菲產品之後，點樣可以幫到佢哋改善嘅身體嘅情況。咁所以佢哋頭先都話啦，正正就係日常生活內外都用晒我哋依菲產品，真係可以幫到你生活咧非常之好。
咁咧，我哋今日咧，如果大家想重溫呢一個直播啊，譬如你話遲咗入嚟嘅，大家隨時可以去我哋 Facebook 嗰度重溫翻我哋今日嘅直播，甚至我哋過往嘅所有直播咧，都可以喺 YouTube 嗰度去重溫翻嘅。另外就係我咧，仲有個 QR code 俾大家嘅。嗱，先俾大家睇睇。如果咧大家咧日後想知我哋依飛嘅更多嘅信息啦，更多嘅資訊，可以而家睇一睇熒光幕呢個，掃一掃呢個嘅二維碼，就係我哋嘅依家有豐收嘅群啦，就係啦，就係掃一掃呢個二維碼就會見到我哋呢個依家有豐收嘅群啦。咁大家記住入我哋呢個 WhatsApp group，隨時隨地都可以更快睇到我哋嘅資訊。仲有另一樣，等我拎翻先。我哋就係一個問卷嘅調查，咁咧希望大家咧睇完今日嘅直播之後，都可以掃翻呢一個二維碼，幫我咧答翻今日嘅有啲直播嘅問題啦。嗱，俾少少預告大家，我哋下一集嚟緊呢會有個醫小篇嘅小信箱，咁歡迎大家咧，譬如我都講咗幾集啦，咁如果大家對我哋嘅醫飛健康資訊啊，或者其實你對醫飛嘅產品啊、理念啊、所有嘢，如果你都有問題想同我哋互動喎，歡迎你喺個問卷入邊填一啲問題俾我哋，做一個嘅問卷調查。我哋咧下一集咧可能會揀選一啲問題咧去解答大家，同大家做一啲互動嘅喎。咁大家記得留意掃呢個 QR code，幫我做個問卷調查，將你想知嘅嘢、健康資訊或者所有嘢咧都歡迎同我哋講嘅。咁咧去到每一場直播咧，我哋應該咧都會咧有一個嘅教授話噶嘛。不如我哋今日就等 Kathy 幫我哋讀一讀出呢個教授嘅金句先啊！教授話：醫飛院同外百貨，非凡嘅醫飛科技，飛入平常百姓家。好多謝晒 Kathy，咁我哋下一集醫飛直播間見啦，拜拜。